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上集提到，我喺日本最後一日嘅行程呢，主要就係由酒店出發去機場搭飛機返加拿大啊！一朝早起咗身之後，媽媽陪我一齊去池袋車站送咗我入閘之後啦，佢就同哥哥出發去咗我哋前日冇去到嘅豪德寺睇呢一個招財貓啊！當佢哋兩個開開心心咁喺豪德寺睇緊呢一個招財貓嘅時候呢，我已經喺羽田機場 check in 咗啦。食埋最後一餐嘅煎麵早餐，然之後就去等上機啦。第一程飛機搭咗幾乎差唔多10幾個鐘頭，入邊就包咗2餐好好食嘅飛機餐，其中晚餐仲要係同 Muji 合作㗎。果然日本嘅航空公司都係唔會令人失望㗎。Hello， 大家歡迎翻返嚟 Douce Channel 啊！咁經過呢一個20幾個鐘頭搭飛機連轉機嘅時間咧，我終於翻到嚟加拿大嘅屋企啦。講一講呢幾日入邊嘅行程回顧，或者係一個叫做總結咁樣啦。咁整體感覺咧，其實係比我想象中係少人好多噶。因為呢幾年啦，係咁睇啲報道啊，都話啊日本好多遊客啊，然後跟住又逼爆晒成條街啊咁樣樣。so far 嚟講啦，冇想象中咁多人嘅，即係除咗一兩個地方，譬如好似千草雷門啊。真係叫做好多人之外啦，迪士尼都唔算話好多人嘅，其實入到去入邊，可能因為落雨啦，係啦，所以咧就未至於話真係人咁多嘅。我哋甚至乎係喺迪士尼可以玩到大概10幾個遊樂設施咁樣樣嘅，咁所以都算唔錯㗎啦，我覺得。咁第二樣咧就我哋今次嘅景點咧係有一啲係真係好熱門嘅旅遊景點啦，亦都有一啲地方係比較近郊少少，譬如去睇花田啊，或者係去呢一個高尾山，應該係叫做郊區少少嘅地方啦，就唔算話全部都係市中心旅遊景點。咁喺我哋去嘅咁多嘅行程景點入邊啦，有幾個景點咧我都幾推介大家去嘅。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個溫泉中心啊。咁呢個溫泉中心咧又唔算話係好遠嘅，喺池袋站搭大概半個鐘頭車就會去到㗎啦，仲要有架免費 shuttle 巴士入去入邊溫泉中心。咁入邊咧，你只係俾大概850 yen 咧，你就可以浸到好多唔同類型嘅溫泉啦。咁我覺得咧。對於譬如好似我哋即係遠離咗亞洲區啦，你要搭10幾廿個鐘頭飛機先至可以去到日本，或者係你玩咗好幾日啦，覺得好攰啦，你想 relax 下嘅話咧，去呢個溫泉中心咧，的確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咁第二個推介大家去嘅咧係呢個哈利波特影城啊。咁如果大家係一個超級哈利波特迷，咁我覺得咧你去呢個哈利波特影城咧係會好過去環球影城入邊嗰個哈利波特影城嘅。東京呢個哈利波特影城咧，佢入邊除咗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可以俾你瘋狂影相之外啦，咁佢亦都有一啲係講解佢哋個電影背後係點樣製作，入到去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俾你玩啊，可以俾你去參與入去呢一個哈利波特嘅世界嘅。咁我哋都幾 enjoy 呢一個嘅哈利波特影城嘅。咁另外呢個豐洲魚市場，我哋去食嗰間大和壽司都幾推介大家去嘅。咁雖然咧佢就係呢個 omakase 啦，你冇得揀食啲咩款式嘅壽司啦，價錢方面咧都有少少偏貴啦，咁但係因為佢嘅食物質素咧係十分之好，勁鮮甜之餘啦，佢仲每一個魚生咧佢都會切到好厚身啊，唔會話好似紙咁薄，所以咧整體感覺咧係好滿足㗎。總括嚟講啦，今次呢一個東京之旅其實都幾開心嘅，雖然老公冇參與啦，咁我就同屋企人一齊去啦，咁但係因為始終成年冇見過屋企人啊，同屋企人去旅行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係啦。咁講咗咁耐啦，大家最關心嘅都應該係我買咗啲乜嘢啦。咁咧雖然今次咧個主題窮遊東京啊，咁我淨係負責出機票錢啦。咁而我去到日本嘅所有住宿啊、飲食啊、交通啊，全部都係媽媽資助㗎。咁但係買嘢方面咧，我就有老爺奶奶嘅資助。我真係用1600蚊咧就去咗日本7日啦。咁喺佢哋嘅資助底下，究竟我買咗啲咩翻嚟咧？依家就開箱俾大家睇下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講一講大家可能冇興趣知道嘅迪士尼產品啊。咁因為啦，我係一個超級
Marine fans 嚟嘅。咁自從 Disney Store 有咗 Tax Free 之後咧，我每一次去咧都會買好多嘢啦。咁但係因為啦 Disney Store Marine 嘅產品唔會推出太多嘅每一次，所以咧以前都唔會話買到真係可以 Tax Free 咁樣啦。咁但係今次咁幸運地我去到嘅時候有好多唔同 Marine 嘅產品啊，所以我都買咗一大袋翻嚟。雖然咧，大家可能對呢個 Marine 或者迪士尼係冇興趣嘅，咁但係呢，影一影俾大家睇啦。咁你哋冇興趣嘅咧就 skip 咗佢啦。咁咧總共咧喺呢個 Disney Store 入邊咧就買咗大概5600 yen 啦。咁基本上咧我都係買一啲比較實用性少少嘅嘢嚟嘅。咁因為啦，我冇一個好靚嘅陳列櫃啦，係可以放公仔嘅。買咗2支唇膏啦，一支係有色護唇膏，一支係普通嘅護唇膏。咁但係咧，佢呢一個有色護唇膏咧，佢係冇任何 tester， 所以其實我都唔知搽上去嘅時候佢會係咩色。總之佢張相顯示係粉紅色啦。咁我希望唔會係啲好核突嘅姣婆粉啦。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髮夾。咁本身咧，我係睇中咗咧，佢有一個毛毛鯊魚髮夾㗎。咁但係咧，去咗好幾間啦，佢都冇貨。都買咗一罌嘅 hand cream， 咁咧個包裝咧都幾靚嘅。咁所以咧，或者用晒呢一罌 hand cream 嘅時候，我可以 feel 其他牌子嘅 hand cream。仲有一個都係好靚嘅嘢嚟嘅，咁就係一個杯。咁佢咧就兩面都係唔同嘅公仔啦。然後跟住佢仲有啲閃粉啦，你話 shake 下佢咧，佢就喺度飄下飄下咁樣，好靚咁樣啦。既然都係講開呢一個迪士尼嘅 Marine 啦，咁亦都咧分享下我喺呢一個 Disneyland 入邊買咗啲乜嘢。咁因為咧 Disneyland 咧同 Disney Store 咧都係差唔多，都係得好少 Marine 嘢嘅啫。但係又係好慶幸地，今年我去咧係有勁多 Marine 嘢，因為我想當年去嘅時候咧，咗好多間鋪頭，基本上得2樣 Marine 嘅啫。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可愛嘅貓貓與兄弟原子筆套裝。咁然之後咧就係去迪士尼啦，或者係主題樂園必定要有嘅頭箍，就毛神神。咁可能大家有睇我迪士尼樂園嗰條片，會發覺，咦，我當日戴嗰個頭箍唔係呢個嚟嘅喎，係另一個閃靈靈 version 嚟喎。咁嗰個咧就係香港迪士尼樂園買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東京迪士尼買嘅。咁下次去迪士尼樂園嘅時候咧，就可以帶呢一個新款式啦。最後買嗰樣嘢咧，就係一隻毛公仔手偶，佢係超可愛嘅一個手偶仔。好似幾年前啦，我已經見到有人咧出代購㗎啦。想當年啦，啲代購咧都收得幾貴下，又唔想俾錢代購賺喎。咁咁啱今年去嘅時候，佢仲有貨，咁所以咧我就諗都唔諗就買咗佢啦。Marine 分享到呢度為止，咁之後跟住咧分享嘅就係藥妝啊。咁大家咧見到我藥妝幾乎我買咗1袋啦、2袋啦、3袋㗎。咁呢3袋藥妝咧其實係最貴嘅嘢嚟㗎，買咗。咁分別咧我喺唔同嘅藥妝鋪度買嘅。咁因為咧有一啲嘢啦係得 A 嗰間鋪頭有，而 B 嗰間鋪頭冇啦。咁除咗喺呢一個 Tax Free 嘅藥妝部買嘢之外咧，我仲去咗 Muji。咁因為咧加拿大嘅 Muji 係冇零食啦，本身我諗住去 Muji 買零食，但係我去新宿嘅嗰間 Muji 咧，佢嘅零食咧清一色都係年輪蛋糕啊！咁而 Muji 嘅年輪蛋糕咧，我之前試過，其實唔係特別好食嘅，所以我就冇買到啦，反而就買咗沙糕同埋呢一支佢寫住話係抗皺美白 All in One 嘅 cream 啊！咁就試下佢咯。藥妝咧，我會分為幾大類啦。第一個類別咧係止汗類啦。第二個類別咧係美白類啊，咁最後一個類別咧就應該係滋潤保濕類啦。先講呢個止汗類啦，咁如果大家有睇我嘅9週旅行片嘅開箱，我都有 mention 過咧，我有一個牌子嘅止汗劑係特別中意用嘅，就係呢個 QB 啦。咁但係咧無可奈何咧，今次去東京咧唔係好多間藥妝店有呢一個 QB 止汗膏。咁多日入邊啦，我唯一見到有呢個 QB 止汗膏嘅咧，就係得2間鋪頭嘅啫。咁樣，但係第一間鋪頭就喺車站入邊嘅。我哋每一次都係好趕急，冇去到嗰間車站度買嘢啦。
咁呢兩支咧，我就喺東京車站入邊嘅某一間藥妝鋪度發現佢嘅。咁貨架上面得2支就比較立晒啦。咁我亦都有問職員仲有冇多啲，佢話冇啦，得翻2支咋，喺晒我度。咁但係咧，到我去到機場嘅時候咧，俾我發現更加多。我喺機場見到啦，我又再買多幾支啦呢個。我依家係一個止汗劑護髮壺，總共買咗2468，買咗8支呢個止汗棒。咁依家大部分藥妝鋪頭都冇晒呢隻 QB 止汗膏。咁我一開頭咧，我都好擔心我會買唔到任何嘅止汗膏啦。咁所以咧，我喺其中一間藥妝鋪頭見到，就買咗呢一個牌子嘅止汗棒咧，係任何一間藥妝店咧都有勁多貨。咁我咁啱去嗰間鋪頭咧，佢係出咗呢個禮品裝啦，3 set 再額外送多少少嘅試用裝，咁價錢同你單買係一模一樣嘅。如果有用過呢個牌子嘅觀眾，中唔中意佢咧？定係你都係會覺得 QB 好用啲咧？咁第二個類別咧就係呢個美白類。咁美白類咧，其實我都買咗好多嘅。咁因為咧喺加拿大咧，美白產品實在太難買到啦。因為有好多成分都禁咗啦，或者係有好多嘅牌子嘅嘢都禁咗啦。喺呢度買嘅美白啊，或者係防曬嘅嘢咧，都係冇咁好嘅。咁所以咧就去日本嘅時候就買咗好多。咁首先第一個啦 ，Unlab 嘅15% 維他命 C 精華。咁呢一個美容精華咧，其實我之前公司都有賣緊嘅，咁所以咧我都有試過佢嘅質地咧係唔算話好腍黐黐，但係公司唔再賣啦，咁所以咧去日本旅行就買咗。咁呢個牌子佢仲出咗一隻25% 嘅，但係我試咗鋪頭入邊嘅25%，我覺得哇太腍啦，所以就買15啦。另一個美白嘅咧就係呢個奧巴爾嘅10% 維他命 C。咁奧巴爾咧，其實我之前係冇聽過呢個牌子，但係我公司經理佢好中意用呢個牌子啦。咁另外我見好多間藥妝店佢哋咧都大力宣傳呢一個牌子啊，咁所以咧我都買嚟試下啦。咁奧巴爾除咗10% 嘅美容液之外，我仲買埋咗佢哋個防曬，希望好用咧。我仲買咗個美白嘅藥丸。咁我本身係冇食開呢一啲嘅美白藥丸嘅習慣，咁所以其實我都唔知啲美白藥丸係究竟 work 唔 work 啦。咁但係咁啱我有一日喺度上網 search 日本有咩必買嘅嘢咧，咁佢就係其中一個推薦，咁我就買嚟試下啦。咁同牌子嘅嘢咧，我仲買咗一個防曬，呢個牌子嘅防曬我唔記得咗消委會一定係 LDK 雜誌評價話佢係 No.1 嘅防曬，咁所以我都買嚟試下啦。咁佢哋兩個都係同牌子嚟嘅，咁就係一個主打係美白嘅品牌啦。咁另外啦，仲買咗呢一支嘅美白美容液啊。咁呢一支咧，其實係 refill 裝嚟嘅啫，唔係正裝嚟。因為正裝同 refill 裝嘅價錢係爭300蚊，但係個分別咧就係正裝係有個蓋咯，呢個即係 refill 入邊個泵咯，但係佢都有個泵口嘅，所以我就為咗慳錢就買呢一個算啦，唔要嗰個外樽。係啦，咁呢一個都係凡係搜尋日本美白咧，佢一定會彈出嚟排第1位嘅牌子。咁然後咧，亦都有買到呢一個美白嘅眼霜，希望可以幫助到我嘅黑眼圈啦。因為呢一個美白眼霜咧，亦都係排第1位嘅眼霜。一次我買咗2支啦。講起美白咧，就要提埋呢一個，就係日本依家好紅嘅美白面膜啊。咁我依家用緊嗰隻咧係黃色嘅，白色呢一隻咧加拿大係冇得賣嘅，咁所以我就去咗買呢一個白色嘅嚟。咁白色咧好似係話比黃色更加有效同更加美白啦。咁面膜方面啦，我除咗買咗依家咧人氣 No.1，咁我亦都買咗以前都好紅嘅 Lulu 面膜，咁就買咗呢個 Premium Version 嘅盒裝啦，同埋呢一個紫色包裝嘅保濕試一試。咁講開呢個保濕啦，咁就提及埋我呢一個滋潤系列咧，我就係買咗呢個 Trumika 嘅Moisturizing Cream 啦，同埋呢一個神經酸胺28啊。咁神經酸胺28咧就可以當係呢一個導入液啦，令到基底嘅屏障咧可以修復啦。咁就諗住冬天甩皮嘅時候咧，就用佢嚟做打底啦。咁之後就搽呢一個面霜。咁呢個牌子咧本身又係唔識嘅，但係因為公司賣緊啦，感覺上好似幾好用，去日本嘅時候買嚟試下啦。咁同牌子嘅嘢咧，我仲買咗一支全明酸精華。咁
咁呢個全明宣精華咧，又係可以有助抑制黑色素產生啦，都係美白嘅一種啦。咁所以就買嚟試下啦。咁咁啱呢一個盒咧，佢仲額外送咗一包小嘅 sample。咁另外就係買咗個比較貴嘅嘢咧，就係呢一個抗皺眼霜啊。咁呢一個咧話係日本唯一有效改善皺紋嘅眼霜啊，幾誇張啊！買嚟試下啦。咁但係咧就發現蠢咗，我喺第一間買嘅時候咧，呢支嘢咧係8000 yen。咁然後跟住當我去行到第二間鋪頭嘅時候咧，我發現咧佢有個 set， 呢一個 set 咧15800 yen， 即係咧。平均咧係7900蚊一支啦，仲要有嗰啲 sample 呢一 set 嘢咧係抵好多，抵過我單買一支咯。每支平100 yen之餘，仲要有啲 sample 仔試。為咗呢一個溝淡之貴嘢咧，我又買埋咗呢一 set。所以呢3樣加埋咧，就係應該係我買藥妝買到最貴嘅原因咯，就係佢哋啦。咁然後跟住，既然係要美白，咁當然就唔少得係防曬啦。咁防曬就唔多介紹啦，都係啲大路嘢嚟嘅啫。都買咗一個卸妝膏嘅traveling size 啦。咁因為我本身咧就冇乜點用過卸妝膏嘅，我通常都係用卸妝油為主嘅啫。咁所以我唔知道卸妝膏會唔會好立次次啊，或者點樣樣啦。所以我就唔敢一買咁大罌，所以我就買咗一個細罌嘅 travel set 試下先啦。咁呢一個牌子咧，聽聞咧都係唔錯嘅一個牌子嚟嘅。到最後咧就係化妝品啦，化妝品我真係唔算話買得好多嘅啫，我主要都係買護膚品為主，尤其是係美白類嘅護膚品。化妝品咧我基本上我淨係買咗呢一個 Canmake 嘅美人魚 No.1 Primer 啦，然後一盒唔知咩牌子叫做 Kiss 眼影顏色啦，咁佢粉粉紫紫咁樣樣嘅顏色啦。咁我試上手咧都覺得好似幾靚，同埋佢啲閃粉嗰啲都好幼細嘅，唔會話好粗粒，咁所以就買嚟試下啦，又唔算話貴。咁之後跟住咧就係一個我極度期待嘅怪獸唇膏啊！咁呢一個怪獸唇膏咧，一直上網咧都聽過話唔少好評嘅，咁但可惜加拿大係幾乎係揾唔到啦，得 Omomo 有啦，但 Omomo 咧又係顏色又唔算話特別多、特別齊全，咁我就喺日本度買翻嚟啦。唔知點解咧，行過好多間藥妝鋪咧，怪獸唇膏都係冇呢一個嘅 tester 去試噶。咁佢唯一咧可以俾你試顏色嘅咧，就係佢網上一個平台，咁你就影住自己啦，跟住佢就嗰啲顏色嘅擺你個嘴唇上面，咁你就可以睇下究竟靚唔靚啦。但係因為其實你始終電話有色差啦，你相機有色差啦，實物有色差啦，咁所以咧，當你喺相機睇出嚟好似好靚咁喎，咁實質上你都要買翻嚟試下先知靚唔靚。我買咗3號同13號啊，係啦，咁呢邊咧係3號，呢邊咧係13號嚟嘅。咁希望呢兩個顏色係襯我噶啦。咁紀念品方面啦，就唔算話買得特別多。咁首先咧就係金活神社買到嘅呢一個侏儒印嘅簿啦。咁佢封面咧就係2隻好可愛嘅招財貓啦。咁佢入邊咧其實已經包咗當日嗰個乳豬印㗎啦，暫時得呢一個啦。咁因為咧去到另一個高山寺嘅時候咧，佢排隊咧係好長咯，所以我都冇特別去排。咁所以暫時就係呢個。咁希望以後仲有機會去日本嘅其他神社啦，咁就可以填滿呢本嘢啦。除咗呢一本嘢之外咧，喺金活神社仲買咗一個貓貓嘅繪馬。咁咧一共有2個版本嘅繪馬嘅。咁我買呢一個咧就係當你有伴侶，無論係結咗婚定係未結婚，你有伴侶嘅時候咧，就係買呢一個 version， 咁1男1女。咁啲人通常都話啦，繪馬係你要寫咗心願喺後邊，跟住掛喺神社度先會願望成真嘅。但係其實咧，我買佢翻嚟就唔係為咗啲實現願望啦，純粹係覺得佢好靚靚，我先諗住買翻屋企掛嘅啫。仲買咗一個好可愛嘅金運招財貓。咁呢個咧，呢個金運招財貓咧就係一個磁石嚟嘅。咁但係咧，我依家都要諗下究竟黐喺邊度好。咁最後咧喺金活神社咧，仲買咗一條好靚靚嘅手鏈，應該係綠水晶手鏈嚟嘅。咁咧佢係有好多唔同款式㗎。咁我當時咧其實喺度揀啦，都揀咗好耐，睇中咗都有好幾條。咁但係最尾咧
我上網查下唔同水晶嘅作用啦，最後咧就俾我揀咗呢一條綠水晶，因為綠水晶咧就話可以消除疲勞啊、身體健康啊之類，總之同身體有關係嘅嘢嘅。咁佢有一個好可愛嘅招福貓喺個頂度啦。咁除咗神社嘅紀念品之外啦，仲喺呢個水族館買咗唔少嘢。咁因為咧我係一個鯊魚嘅愛好者啦，咁所以去到水族館咧，尤其是去咗呢一個大西水族館，有勁多鯊魚嘅精品。咁我就分別買咗一個卡套，咁呢一個咧就有埋一翻車魚嘅嗰頭啦，唔同款式嘅鯊魚匙扣，咁另外都買咗兩款嘅海洋生物造型嘅戒指，一款咧係鯨鯊，另一款咧係海豚。買咗呢兩個嘅紀念幣，翻車魚嘅紀念幣啦，鯊魚嘅紀念幣㗎。咁另外咧，亦都喺迪士尼啦，同埋水族館咧係撳咗好幾個嘅呢啲 Preston Penny 啊，中文叫咩我唔係好知，但係英文係 Preston Penny 啦。咁我幾中意儲呢啲嘢嘅紀念品類咧就係咁啦。咁之後就到食物類。轉眼間老公已出現翻啦，點解呢？咁係因為呢，依家就係零食時間。首先就係俾老公拆下一袋，得啦，成袋都係俾老公嘅零食，等佢開心拆袋。呢個咧一睇就知道咧係當期買翻嚟 ，IP 都唔使 check。因為咧藥妝，我覺得要喺翻藥妝鋪買，你會齊全啲。咁而當期咧就係零食多啲，咁所以我就分開喺兩個地方買。當期就係買零食啦，而藥妝就喺藥妝店入邊買咁樣嘅。呢個 Pocky 啦，我係其實冇乜食過 Pocky 嘅，老婆又話買俾我 OK， 即係買俾佢自己嘅。又係 Pocky 啦 OK， 唔知關我咩事。咦，跟住有呢個博多拉麵喎，可以而家解下呢個拉麵癮啊。係，但係因為咧佢係肉味啦，咁然後因為加拿大定唔知美國海關係唔俾入肉味嘅，所以我都係偷雞運過嚟，所以我都唔係買咗好多呢個。你出完條片俾人拉 OK。呢個 KitKat 嘅蘋果味，Mochi 啊！啊老婆一個夾帶私貨 OK， 老公係普通我食嘅，大晒嘢 Mochi 嚟啊 OK， 士多啤梨 Mochi 啊，大福定啲乜鬼啊，總之嗰類嘢啦。嗱呢個咧就係老公食嘅糖啦，正常。其實咧香港759都有得買啊，我唔明點解要過到嚟日本再買。香港759嘛，唔係加拿大759啊嘛。跟住又係一大堆香港759都有嘅糖啦。邊係啊？呢個都唔知咩嚟，呢個係唔知咩嚟咧？佢閃靈靈咁樣樣，好似好靚靚咁樣樣。呢一啲係啦啩，呢啲大家耳熟能詳啊呢啲。咁但係加拿大冇759嘛？你加拿大有買到咩？唔知點解肌肉糖啦，有個粒吸引咩？呢個心心糖啦，跟住有 Pokemon 嘅糖啦，完全冇 idea 係咩嚟嘅，就係知道上面啲公仔係咩嚟，都 OK 嘅。呢啲糖咧，其實咧我又麻麻地，但係老婆係咁買呢啲糖翻嚟俾我。咩係呢啲麻麻？呢啲所謂嘅新食感嘅糖啊，唔係啊，新食感啊，唔係啊，係淋字字，好似提子咁樣啊呢啲糖。係咩？但係佢呢個好過癮，佢可以剝皮喎。佢個糖可以剝咗層衣出嚟㗎。即係其實就係老婆自己想買就揾我嚟做試驗品。唔係咯。跟住又大福啦，呢個寫明係大福啦，啊寫明係大福啊 OK。普通嘅軟糖啦，類似棉花糖咁物體嘅糖霜咁物體，唔知咩嚟嘅，但係感覺上係有啲伏嘅。跟住呢個普通嘅 Jelly Bean 啦，貓貓糖啊，又係老婆見到外包裝好靚就買翻嚟嗰啲嘢啦。呢個759糖，全部都係糖。總之我喺759嘅貨架見到係糖就立每個貨架立一包落嚟咯。即係咧，佢買嘅糖咧。仲多過我喺咁多年喺日本買嘅糖加埋一齊，應該係。老婆定妝品我喺 Donkey 揾到，但係就買一支。呢又係老婆見到外包裝好靚，又買多次呢個新食感。唔係咩？佢唔同口味㗎，佢唔同口味㗎。頭先呢個係土味嚟嘅，咁而呢個雜錦味入邊係冇土味㗎。貓貓肉球糖，貓貓肉球糖好平㗎，佢依家漲特價，好似98英一包。好啦，咁啊就已經開晒啦，冇晒啦。跟住仲有喺便利店買嘅糖。都係喺香港759會買到個糖。唔係啊，呢個係動物愉快餅嗰個糖啊。咁啊開晒啦，老婆就買咗呢個燒餅。係，跟住咧就係其他三文魚皮冇見過嘅嘢啦。跟住喺明太子工廠嗰度買嘅明太子蝦餅啦，因為佢個盒好硬淨，所以我拆咗個盒。跟住就一樣都係喺嗰度買嘅明太子朱古力。
同明太子曲奇餅。呢一個咧係喺豐洲市場買嘅金目鯛魚餅啊！但老公好鄙視呢包嘢。呢包嘢明顯就係賣外形 ，OK？ 我覺得個味道係不怎樣的 ，OK？ 跟住就喺水族館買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鯊魚盒嘅大朱古力嚟嘅，為咗個盒而買嘅呢個真係。呢隻似藥膏嘅樣 ，OK？ 然之後跟住就係有番茄魚，又有鯊魚嘅蓮蓉蛋糕喎，呢個入邊係為咗個盒而買。因為佢有齊番茄魚同鯊魚。咁我口食完之後點啊？留翻咯。呢一個係想當年咧去迪士尼嗰陣時買嘅蝦餅，跟住我發覺佢係最好食嘅蝦餅。因為我唔知佢係咩牌子，所以我每一次去日本咧都揾唔翻佢。咁又今次咁啱咧，又去迪士尼喎，咁所以我就去翻迪士尼嗰個車站嗰個 supermarket 度買翻一模一樣嘅蝦餅啦。點解老婆買咁少蝦餅咧？買咗2包。應該買多啲吧？因為佢就嚟到期咯，唔擺得耐咯。咁最後講一講啊，我哋臨出發前咧諗起咧有啲咩香港嘢我哋好想食嘅。咁最尾你又諗到呢兩樣嘢咧，第一就係魷魚絲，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紅燒魚柳啊。咁我哋上機前日咧先同我哋屋企人講咧想食呢啲嘢，咁所以咧佢哋唯有咧買翻包裝嘅魷魚絲啦，同埋包裝嘅紅燒魚柳。咁本身我哋 expect 咧，佢係買嗰啲葵廣啊，一大包啊，係咁樣就帶過嚟嘅，因為嗰啲抵好多啦。咁而家咧就用呢啲頂住檔啊，咁咧就好貴呢啲嘢。仲有齋燒鵝，齋燒鵝呢樣嘢咧，係媽媽加單嘅。呢樣嘢其實咧，我喺香港都唔會買。咩？我會買嘅喎。我唔會買。我頭先漏咗講係一個明太子飯酥。呢啲又喺加拿大有嘅，又要飛過日本買。加拿大邊有啊？應該有咯，我覺得。就係。如果我買咁多樣嘢，你喺加拿大見過，記得話俾我聽。但係佢咧就係咁樣啦。咁老公對於我今次去日本消失咗成個禮拜咩感覺？冇感覺。除咗第一日去呢個又唔話俾我聽係邊班機飛啦，跟住又冇晒聯絡啦，跟住出門口前又唔買保險啦，呢啲嘢之外咧，咁啊飛咗到埗之後咧就冇乜太大問題啦，因為咧佢嗰邊有呢個佢阿媽照顧佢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翻到嚟咧就比較簡單，係去嘅嗰程咧就擔心啲。咁但係我買咗咁多嘢食俾你喎，除咗嘢食我仲買咗衫俾你喎，係咪好開心咧？咁啊就係咁樣啦。和呢個日本之旅咧就補充晒我哋呢個1年嘅補給啦。係基本上係老公嘅補給，因為大部分都係糖，係佢食嘅糖。係，仲有衫褲鞋襪。係啦，都已經一次就補充晒啦。咁所以咧呢個1年咧喺加拿大咧就唔需要再為呢個衫褲鞋襪去呢個煩惱啦。咁咧就係咁啦。咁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旅遊片咧，記得贊助我哋 Super Thanks 啦，或者呢個留言支持我哋啦。之後就會繼續返加拿大生活啦。下一集見，拜拜。中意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